講解一下點樣去 add 品牌啦。嗱，其實品牌嗰個架構其實同 category 係一模一樣嘅，即係假設我呢度加一個 brand one 落去，and then add brand 就已經一個 brand 啦。咁如果我有一個係 brand，即係我假設可能有啲品牌即係有子品牌嘅 sub brand 嘅，咁其實你都可以將佢加落個品牌度。咁點解會咁樣都想去教埋你做咧？因為我喺度諗緊會唔會其實有啲客戶其實入到嚟可能好某一個品牌嘅想特別買，可能我想買李錦記咁，我真係喺 filter 嗰度揾到李錦記咁樣，我睇下李錦記下面有啲咩賣咁樣。咁如果 in case 你 create 咗呢啲嘅 brand 之後咧，然後 supposing 你咧，我假設我撳 edit 咧，就可以喺度呢個 brand 之度其實可以 tick 翻嘅。咁其實如果你未來會有需要咧，想去幫啲產品加品牌嘅話咧，然後想係令到個用戶都可以用品牌嚟 filter 到嘅，咁你就可以話翻俾我聽。